廚出鳳城，味在辣漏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嘅我哋坑呢拍舌尖上的辣漏啊，好香啊！破蟹啲蟹膏就用晒喺個煲裏邊，哇冇得輸啊呢度，好似辣條皮㗎。嗱，佢呢度頂有個背兜，就平時喺呢度頂收啊啲野生貨噶啦，又係一件冇本地人帶嚟你一定唔識呢嘅寶藏私房菜。呢件私房菜係得2個人幫做嘅啫，佢哋原先係水上人家嚟嘅，跟住後咧就上岸喺呢度整咗間私房菜。啊，七嬸，好多人食嘅。嗱，你坑你呢度一定要掂。食飯個環境就係咁啦，袋就得3張4張到嘅啫。咁樣同你飲靚酒嘅，我打支靚酒嚟。Okay. 老闆同埋佢都係，佢嚟整完廚房啲嘢，呢個就出嚟同你整啖噶。野生河蟹，啊好香啊！低低料就係野生河筍，以後啲肉咧整預烤河筍骨肉分離係嘛？啊，骨肉相連，食好嘢肯定要帶埋我啲好朋友啦。粉過味豆便魚扣糖，哇啲粉過好香。便魚扣你睇過啦，便魚扣好多人明。而且佢呢啲係海邊嚟㗎，係真係比鯪魚扣好食好多㗎。哦，咁梗係啦，呢啲海邊嚟㗎嘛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，好香甜。啊，野生便魚白魚扣，野生海蝦。嗱，佢野生嗰啲海蝦就係有大有細嘅，有啲人叫佢河蝦，有啲人叫佢海蝦嚇。我好中意佢隻芫茜。好骨住啊！佢呢度啲嘢，老闆娘樣樣嘢都係好講究，就係今日收翻嚟嘅呢貨。火山骨肉相連又去火山骨肉團圓。你咪睇我哋呢度啲浪村地庫出品就係啲高級私房菜有啲出品。靚萵筍啊！呢個咧就係野生萵筍嘅魚肉搭成嘅魚扣，因為萵筍同埋便魚都係好多骨嘅，多骨嘅魚咧就係一定係甜嘅，好香甜嘅。所以嗱，佢咁樣食你就唔怕食到骨啦。因為萵筍係好有魚味嘅，同便魚有唔同一個層次。唔同，便魚都好食，便魚甜啲，呢個香啲，剩翻啲魚腩。魚腩同埋呢啲冇乜骨嘅喺度，你就可以放心啲食。哇！野生河蟹炆節瓜，呢個係會令到你念念不忘再嚟嘅菜。呢個係要即刻裝飯嘅，而且佢係用黑毛節瓜嘅喎，即係佢對食材係好講究嘅。重點喺呢啲汁嗰度，河蟹啲蟹膏就用晒喺個煲裏邊。你睇下咁大隻，咁多個2頭節瓜，咦，正啊正啊！佢呢度個調味做得好好，唔夠食飯我都要整啖，我哋一齊食好多餐飯，咁啱嘅，就係呢個帥哥帶我哋嚟嘅，蒸翻啊佢，你食咩啊？請我哋食一間野生河蟹係真係唔同啲嘅，我都係野生嘅野生博主，煎海邊魚餅，你已經表面已經睇到佢係酥脆嘅啦，嗱佢兩邊都係金黃，你聽到聲㗎？你咁樣你就感受到嗰個係彈嘅，但係亦都佢外邊係酥脆嘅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煎魚髀啦。哇，冇得輸啊！呢度好似辣條皮㗎。嗱，俾你睇下咩叫做真功夫啊！路有乾坤㗎，反轉俾你睇。呢度就係揚咗啲魚肉喺度啦。整呢個菜都值得嚟，即係薯片咁啊！係㗎，等我都嚟一塊先。哇！呢個我覺得仲好食過個魚髀，又脆又香又甜，呢個一定要點。即係你睇見佢呢度講，你係估唔到佢呢度有呢啲咁嘅出品。記得慳你有冇支川酒啊？你關注我，帶你尋日俾人啲順德，記得點讚啦！